如果今日 Eric 咧就放假，帶隻狗落街去，帶我隻老狗去街。咁 B 去街啦，佢而家就 Happy Friday。咁啊，嗌細 B 落街嘅。咁你睇下佢懶得意嘅。咁啊，坐車仔行一個位咧，咁啊放佢行出嚟去廁所噶啦。你見唔見到佢件衫同佢個樣？而家即係1號。佢係啦，係件衫。你嘅頭前兩個頭上面嘅類型，白色、啡色，係咪好襯咧？係喎，咁啊。做咩緊？你知唔知我燙衫安全？今日佢望我緊喎。Friday 啊 ，Happy Friday 啊！嗰隻狗咧，其實咧都係 P 狗嚟嘅。P 嘅，自己喺度放飛同架，佢而家自己喺度行緊，佢就唔會理我哋嘅。佢睇佢自己嘅世界。聽講你隻狗叫細啲，但係都唔細噶啦噃。都有成18歲半年而家。細 B 咧而家18歲半，但係佢都行得仲好好嘅。隻細 B 細 B 咧18歲半，但係佢都行得要 post 喺記錄低邊個份影嘅就話。B 聽講你而家好 enjoy 喎 ，P 狗喎，仲想落地喎，佢仲想落地啊！完全都唔理我哋，嗌咗落地之後，就喺度望我境界條友。一擺佢落地咧，自己喺度問地啊，就不停喺度問。你而家放啊！嗱，而家擺佢落地啊！過多咗個橋先好多人啊！細 B 咧而家又喺度做緊偵緝模式啦。而家咧就好似揾緊毒品咁樣。佢而家唔知喺度做咩，佢成日都喺地下度搜索，究竟係揾嘢食定係揾毒品？其實佢真正嘅出品可能係一隻緝毒犬。咁啊，帶佢出嚟咧行咧，其實由於即係狗似主人型啊，咁細 B 咧都係一隻 P 狗嚟嘅，跟住佢十分之 P 嘅度，完全就唔理我哋啊。係啊，喂，似乎終於自己玩夠啦。我搜索咗個地下一輪咧，細 B 就搜索夠咗，行得幾好噶佢，而家都仲係。細 B 已經18歲半啦，咁啊拍下細 B，即係 Eric 放狗啊，今日放假，所以唔得閒去放下狗，帶細 B 落街行下。咁啊佢咧，咁啊放下細 B 去行下先。放小型犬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嘅活動量咧就唔需要太大嘅。